店这个位置，这一条路就是黄刀的主要的马路，叫做 Franklin Avenue。那这 Franklin Avenue 它只有8个红绿灯这么长，很小。拜拜。嚟到黃刀鎮住嘅酒店啦。有個廚房喺度咯，仲有2個爐頭。跟住仲有張床啦，唔錯喎，我覺得呢間房都唔錯啊！好大喎，夠位擺晒我哋啲嘢。好，望下呢個窗外哦，係喎。雪景啊！哇！呢度係3樓，其實呢度啲屋普遍都係好矮。見唔見到？嗰陣就行出去，我哋都準備行出去啦。我哋準備去覓食，覓食啦，雖然唔知有咩食買一。波啦，嗯，跟住我哋仲要預時間翻嚟換衫啦。冇其實錯。我哋今晚就會去睇極光啦。其中一個我哋遇到嘅小問題，就係我哋將 SIM 卡唔知點解嚟到呢度咧，好似唔係好收到。 Not working。有酒店 WiFi，跟住出到去咧，我哋就靠自己啦。啊，咁冇得用 Google Map 咯。我咪可以 download 黃刀鎮嘅 offline map 嘅。啊，咁 download 完先出去啦。down 唔 down 得切啊？唔記得咗點用啦已經。哦哦，算啦，我哋行啦。師傅，有咩裝備啊？今次？今次有手套啦，有而家入邊咧，我着咗件 hoodie， 一件薄羽絨同埋呢件厚嘅褸。我未着 heat tech， 未着 heat tech。還好還好，而家我哋應該係-11度。係咯，其實 OK 唔係太凍。行咗一陣咧，開始覺得塊面都幾凍咯，原來開始會有少少鼻水。點解要戴翻個 neck warmer 先得？呢個 warmer 頸巾係唔同作用㗎。係啊，其實都唔係唔凍咯。應該-10度、-20度嘅凍嘅程度應該係差唔多。拎緊個電話咧，手指就開始有啲腳攰，戴翻個手套。OK 唔係太凍。頭先真係語氣重咗少少。收翻。收翻。呢個 special seafood rice noodle， 佢就真係 rice noodle 咯，唔係粉咯。seafood 就唔算好多，但係個湯都幾甜嘅。呢個肉絲炒麵，個麵好脆，上面啲嘢都幾好食，唔係好多芡汁，都 OK。我哋買咗1箱 groceries。哇！我個頭髮咁靚嘅。係啊，有個尖蛋，準備可以食好多餐。笑什麼？一樣咁包。哇！而家我哋要出發去睇極光啦。而家上咗車，唔接埋其他團友，我哋就會出發啦。 10幾個團友，而我哋係第2組上車，所以有排接。唔知今晚會記錄有幾高嘅？而家冇 network， 睇唔到嗰個 app。乜都唔知我哋。係啊，我哋就隨心咯。頭先導遊話極光已經出咗嚟啦，所以我哋就去近啲嘅地方，就睇下追唔追到。第一站就應該就快就到啦，希望會見到啦。你而家喺第一站，啱啱一落車嗰陣咧就
有一撮極光，因為我哋快速咁樣影咗張相。但係而家呢就要消失咗，所以我而家就再等下，跟住可能晏啲就去第二個點嗰度追。但係哇，啲手指好凍啊！好凍啊！啲隨手套撳電話咧，即刻真係唔得啊！你係咪真係要擺對燈啊？真係好我覺得凍啊！呢個策略都錯，應該戴一對薄手套，一對厚手套。Hello。喺第一個 spot 就係睇嗰個嚟，點啊？你覺得而家要使唔使暖包啊？要啊要啊！後悔啦嘛！隻手真係殘廢。啊！隻手真係超凍。我哋而家應該去營地，營地咧就應該係可以即係喺個營嗰度睇，喺度等極光，咁就唔使吹風，應該會有熱朱古力 ，I hope 有啲暖嘅嘢。應該係有餅食。係啊，跟住而家咧手機極速叉電啦，叉電等佢回復翻啲體力啦。用得超快。係啊。我嗰部咧已經係凍到影唔到相。係啊。太雜。係啊。希望陣間喺營地會再見到啦。而家個 tour 應該去到一半啦，第一日。帳幕啦，哇！呢個暖好多，仲有暖爐有小食。請問你做緊咩？咩嘢？我有啦。一負10度、負20度嘅凍嘅程度應該係差唔多。唔接受訪問。凍。我哋真係好好彩啊！係啊，導遊都話我哋第一日就見到，其他團友係3日前啊都睇唔到。係冇今日咁光。我哋今日一睇就有一大塊，唔係條係塊。仲要喺度前面喐嚟喐去。因為冇乜雲啊，即係啲雲真係散咗，所以就見得清楚。又見到落雪。啊，係啊！又見到北極光已經一路落雪，一路極光勁靚，好似金粉咁樣，係啊！超靚！我哋取暖一下，陣間再出去睇下。好凍啊！越夜越凍，而家可能唔知會唔會-20啦。唔知啊，冇網絡，唔知而家幾多。但係體感凍咗好多。係啊！返到酒店啦！但係頭變咗。哇！真係太開心啦！而家係幾多點啊？而家係3點。未2點5。2點5。2點半。而家2點5。我哋聽日係10點幾。聽朝10點幾嘅。好，而家梳洗，瞓覺。3點鐘咧食宵啦。宵夜時間，而家係3點幾，嚟食下呢個 chocolate chip cookie dough 嘅雪糕。你呢？你食咩啊？麵。呢個係咩麵？唔知。